大家好，Mabel 話你知咧，今日就教大家發呢只咧就係南美洲嘅禿海參。呢個海參咧，佢就劏咗裏邊啲沙噶啦，咁又有腸嘅，有嗰條筋，嗰條唔係叫腸係筋，咁裏邊嗰啲沙就清咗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啲咧係一斤咧大概45條，咁我哋賣出價就45蚊，咁好抵食嘅。呢個海參咧係比較適宜我哋經常攞嚟炒餸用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幫客人發嘅呢度係1斤。咁我哋首先就係將呢啲海參咧清洗一下佢，咁然後咧就係用凍水放冰箱，咁換2次水就浸泡2日，浸到佢輕輕呢個身有啲軟咧，就已經係開始可以煲噶啦。咁我哋呢個第一過程就講到呢度。咁我哋過2日倒軟咧，換咗水軟嘅時候咧，就開始較煲。嗱，我哋第一日浸泡嘅水咧，就一定要充足嘅水，即係浸海參嘅要點就係啲水要充足，同埋啲水要乾淨，同埋溫度要低。我哋溫哥華嘅水咧，呢個係冰水啊，咁所以我頭1、2天浸嘅時候咧，我有時落冰，有時唔落嘅。咁到時如果煲好嗰陣時，就一定要落冰，嗰陣時就防止佢瀉水咯。咁呢個容器係一定要夠乾淨，唔好有油，係好重點嘅。咁我哋呢2日咧就肯定要先浸到佢呢個海參咧有少少軟啊，因為軟咧代表嗰啲水開始滲到入去咧，再煲咧就發得更加靚啲。咁依家我哋就擺落冰箱嚟泡第1天或者第2天啦。今日個海參咧就已經浸泡咗2日啦，已經我哋摸落去個手會軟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洗咗呢啲水，跟住開始煲啦。今日啲海參好乾淨嘅，裏邊就係得一條筋。跟住我哋就放落呢個煲度，呢個煲一定要確定冇嗰啲油嘅。嗱，呢啲海參發咗2日已經好多啦，咁佢幾十蚊，到時發完之後咧，起碼會再大好多倍嘅，所以係好抵食嘅。啲海參個筋嘅內臟都好靚嘅，呢啲內臟唔使清洗嘅，一條條筋都喺度。我哋而家呢個煲係乾淨嘅，我哋而家就加滿水咧，就開始煲啊。嗱，煲呢個海參咧就一定要充足嘅水，咁呢個容器咧就冇油嘅，咁啊大火煲呢個凍水煲滾咗之後咧就馬上開細火，咁呢種海參佢比較硬身啊，就我哋想佢發頭腍啲好食啲咧，咁我就喜歡煲耐啲咯。你每次煲呢個海參都係睇嗰種海參嘅質地嚟定嘅，如果硬身啊發頭好嗰啲咧煲耐啲。呢個我就準備係水滾之後開細火就煲40分鐘，跟住就一路等嗰個水溫攤凍之後先至開始再另外洗乾淨佢咯。咁而家我哋就開始煲。嗱，而家呢啲海參咧就煲咗40分鐘，咁我哋之後冚住蓋，等佢自然冷卻咗之後再另外處理。啲海參咧，佢好實嘅，所以煲嘅時間要比較長。我哋發緊呢一個海參咧，我哋煲咗啦，攤凍咗。咁而家咧就分開兩類，一類咧就係未夠腍嘅，一類咧就已經開始有腍嘅感覺嘅咧。呢個就要攞冰水發啦，呢個時候。咁呢個咧未夠腍嘅咧，嗱呢個未夠腍嘅咧，我哋又要重新攞水再煲多佢1半嘅時間啦。而家呢次我哋就煲水滾就等佢攤凍就得啦，咁跟住就等佢確定係腍咗先可以發嘅。啲海參咧要發到咁樣，依家煲到咁腍嘅感覺先發得大嘅。如果佢仲係好實咧，佢唔發得好大嘅。咁我哋呢啲就重新再煲，呢啲就開始加水發啦。
嗱，而家呢啲咧夠腍嘅咧，我哋就加充足嘅冰水，咁你放落冰箱嚟繼續發，大概都係發一日啦。咁你睇見佢膨脹得好大啦，手感夠腍啦，嗰陣時就開始得㗎啦。所以呢啲海參咧，佢平咧你就發多啲咯，因為每次佢平咧你就食得多咧，咁你就唔係好似嗰啲貴嗰啲發10零條一次啦。呢啲就一斤發一次啦，咁你可以就分2、3餐咁啊攞嚟炒餸啊，咁好好食嘅。而家我哋就係落咗充足嘅水放冰箱發。嗱，而家呢個海參咧已經係第4日啦，佢由好細條發到已經呢個兜都滿晒啊！你睇下，幾十蚊嘅嘢有排食啦。而家仲要浸多1日，等佢咧發透啲，咁佢仲有彈性。嗱，而家仲好實淨㗎，好靚嘅呢啲，煮起嚟好爽口，又好容易清洗，又唔使刮肚。所以呢個海參都好抵食嘅。咁我哋得閒就可以試下買呢隻平價嘅，大家都可以日日食得起咯。嗱，今日呢個海參已經泡到第5日啦，所以今日應該係完成嘅時候啦。咁呢個海參呢，個朋友呢就要求比較爽口，所以都冇泡到特別大條。但係佢而家嘅手感已經真係好大啦。我哋拎起上嚟一個手咁大啦，都可以啦，好細條發起嘅。咁佢煮起嚟呢，好爽口彈牙嘅呢隻，抵食，幾十蚊咁多條，日日都食得起。希望大家選購啦。最後咧，呢啲海參呢，我就會幫個朋友或者我自己食都係咁，就將大條嘅呢，我就獨立包裝起一條咁樣放喺冰櫃。咁你解冰嘅時候就唔會話一次過解咁多條。咁呢啲中嘅呢，咁我就整成2條。咁特別細嘅呢，我就會整成3條。咁樣就啱啱夠1到2個人一次嘅份量咯。咁你就可以睇住自己今日我想食幾多條，咁樣就可以獨立攞出嚟，就唔使一次過解咁多咯。所以咁樣保管呢，放落急凍呢，就可以放得有一段時間食咯。但係希望就朋友呢，就唔好放得太耐。呢啲已經解咗泡發好嘅呢，希望就係喺1個月左右就食咗佢，唔好放得太耐。冰鮮嘅嘢都唔適宜放太耐。